大家好啊，我係老趙，堅持做你華強北信得過、靠得住、忠實嘅朋友，趙忠友。今日呢條視頻呢，就教大家點樣到老趙嘅鋪頭。比如話呢，如果你搭1號線到華強路站行出嚟之後，點樣行？然後呢，如果你喺菜甲嘅呢個通訊市場又好，經濟大廈又好，菜甲廣場又好，或者喺華強酒店啊，成個華強路上邊點樣行過嚟？我陣間到8號門或者係7號門門口都影個視頻，一齊拼埋一齊俾你睇到點樣到老趙嘅鋪頭。然後呢，再介紹俾大家。有啲朋友呢話佢嘅電視係10年前買嘅，唔係嗰啲智能嘅，咁點樣用平板電腦 send 嗰啲channel 嗰啲銀幕到電視上邊去睇？咁我今日就教大家點樣用呢啲同屏器。呢啲同屏器點樣連接到你嘅電視上邊，好唔好？我哋今日呢條視頻呢就快脆啊！仲有呢隻係我手上邊呢隻呢，都係一個唔錯嘅產品，8+256啊，直滴嘅，幾好嘅，全音都唔錯。佢呢個銀幕呢，我諗呢大家呢，首先呢可以先去睇下呢個品牌嘅相關嘅嗰啲介紹，全部都國際版嘅吓，呢啲係大牌子嘅。市面價錢嘅話咧，呢個咧係2000幾蚊嘅，啊，到老趙呢度咧，即係頭幫你劈落嚟1850啊。咁今日呢個電視盒子咧，就我同大家介紹咧。你都知噶啦，如果你有唔識用嘅嗰啲 channel， 你用唔到嘅，入唔到嘅，睇唔到嘅，又想睇全球嘅 channel 嘅，又想睇到本港嘅台嘅，係咪新式嘅台嘅，你都可以過嚟揾老趙。OK， 拉近啊！我哋先攞一隻，適當攞一隻啊！呢隻咧市面價錢咧係賣到150蚊左右啊！大家可以記得呢個牌子啊！我哋一嚿水啊，一嚿水。咁我哋要點樣去用咧？好簡單啊，好簡單。我先拆開嚟，拆開呢張保護膜。你打開之後咧就係咁樣嘅啊！你買到打開之後就係咁樣嘅，一條電源線。呢個電源線咧一頭咧就係 USB 加埋一頭 Type C 嘅，加一條 HDMI 線啊 HDMI 線，其實好簡單噶啊，一個同屏器，大家睇到啊，好靚噶。咁我哋要點樣用呢？首先呢，將呢條 HDMI 線連接到你嘅電視嘅後邊啊！我本身有噶，我就用呢條嚟試啦啊！連接到你嘅電視嘅後邊，另外一頭呢就連接到呢個盒子嘅後邊。啊，咁樣先連住呢度，然後咧呢度有條 USB 嘅頭轉 Type C 嘅，呢個係充電嘅，俾佢供電。咁咧，如果你呢頭插呢度，如果你嘅電視機上面有電源，有呢個 USB 嘅頭嘅，你都可以用佢嚟供電都得噶。啊，5伏2A 就得噶啦。咁冇嘅話咧，我就咁樣啊。
你用平板又好，用手機又好，都係可以噶。攞個平板過嚟，手機又得啊，手機咯。你呢個連接到上邊之後就係咁樣嘅，佢係咪？佢係打直噶。咁呢度咧你都可以轉換嘅啊。呢度等陣咧，你去轉到打直打橫啊。你連接好之後就可以咁樣去調。咁我哋喺呢度調咯。我哋喺呢度調，呢個係17嘅，我睇下係邊度先？17嘅，用17嘅介紹俾大家，仲係用安卓系統，大家想點樣嘅？框框咧，呢個17，咁呢個撳到呢度嘅時候，佢呢度會收縮。我睇有冇撳到呢度？睇到未？睇得到字嘛？啊，佢已經收縮到啦，係咪？呢個 number 呢個串碼咧，嗱就係呢個上邊呢個串碼嗱530，你睇5306530就係呢個，你就篤佢，佢收縮出嚟之後你就篤佢，然後咧佢如果連接好之後咧，佢銀幕上邊就係呢個手機嘅銀幕，其實就係更簡單，其實唔難嘅。然後呢個入邊咧，佢又有說明書嘅。有中文說明書、英文說明書啊！哦，全部中文嘅，呢今次係全部中文嘅。誒，呢個連唔到㗎，係咪17太高啦？我再攞一個呢個嚟，攞個13。啊，呢個啊，咁說明咧17係用唔到呢個版本，17嘅咧可能用唔到呢個版本，17嘅太高啦。你用舊款啲嘅嗱，好似依家我用緊呢隻13嘅，嗱聲都出嚟啦，係咪咁樣？咁你用安卓嗰啲咧，一樣係好簡單，一樣係咁樣連，方法都係一樣嘅。或者係平板電腦，有啲人咧攞住平板電腦咧，佢想有時咧喺個大銀幕嗰度睇，又係點樣用，一樣係咁樣嘅方法。嗱呢度有，咁咧我退出嚟嗱，全部都係呢度，係咪咁樣？嗱，咁呢個係咁樣打橫嘅係咪？咁樣斜住噶，咁我要點樣將呢個銀幕打直咧？比如話我要睇歌噶，或者係睇咩噶，係咪？或者係睇電影噶，咁呢個打直嘅係咁樣，咁我睇電影嘅咧就唔同嘅效果嘅，咁我可以喺呢度，可以喺呢度去調噶啦，一撳佢，佢就打橫啦。咁如果你呢個係打直嘅，你咁樣打橫佢就唔好睇啦。咁如果你係睇電影嘅、睇電視嘅嗰啲，就完全冇問題。啊，比如話呢啲咯，呢個唔係，呢個係打直嘅嗰啲廣告，全屏嗱，睇到啦。就係咁樣用 ，OK。咁仲使唔使攞台平板嚟？嚟攞台平板嚟，我呢度退出。我唔用嘅時候，我退出佢啊，拉落嚟，停止，係咪？佢又退翻呢度啦嘛？
咁我用呢個咧就係安卓噶啦，我又點樣投屏落去咧？一樣係咁樣方法啊，其他嗰啲平板全部都係咁樣嘅方法。呢個咪移出嚟係咪？Cái like chứ. Nó điện tăng cho cái like. 多銀幕同座啊，無線投影呢度同意啊，佢都喺呢度正在搜索裝置，你可以睇下說明又得，你想睇又可以睇下嘅嗱，佢教你點樣用，佢喺呢度收塵，佢收塵到之後咧嗱呢個你點佢。就係咁樣用，睇到未？咁呢個銀幕咧，佢就到咗嗰個電視上邊。嗱，比如話我要睇個電視，睇個咩電視都 OK 噶啦，睇個電影咯，是當放個電影嚟咯。所有嘅電影、電視乜都有啦，你就係咁樣就可以投射到你嘅電視上邊。我主要係教大家嘅方法吓，嗱，主要教大家嘅方法啊，係咩台咧，我哋都唔使睇啦啊。OK， 就係咁樣用，適當吓。方法就得啦，我哋唔使俾佢播出嚟，就係咁樣去用佢。咁你買翻去，你按照我嘅呢個視頻去操作，都係 OK 嘅。嗱，呢度你唔要啦，你就退出嚟就得噶啦。呢度可以退出嚟，所有嘅呢個安卓嘅呢啲平板啊，全部都係咁樣用嘅。方法都係一樣唔變嘅，大家明白未？咁咧陣間我就剪兩條點樣到鋪頭嘅視頻到呢個 channel 入邊，到今條視頻入邊，希望咧幫到大家，因為咧有更長時間之後咧。冇做一條點樣行過嚟，有啲新到我鋪頭嘅國外翻到大陸翻到深圳，佢唔識點樣行，點樣揾到我呢度，日日咧都有人問點樣行，打電話，所以咧今條視頻咧希望咧就係幫得到大家，多謝你哋嘅支持。老趙喺鋪頭等緊你，盡量做好我哋嘅服務。我哋唔理其他人點樣去諗，係咪？唔理依家嘅市場行情有幾難做，我哋堅持做好我哋自己，都係得到你哋嘅帶嚟支持，非常嘅衷心嘅。多謝你哋。A 出口啊，我哋行 A 出口出嚟，大家睇到啦吓。新南大道，睇到未 ？A 出口呢邊呢都係地鐵，你都係1號線出嚟之後 A 出口出嚟，行呢度出嚟吓。出嚟之後咧，你睇到啦 A 出口，A 出口。前邊走，呢度咧我哋喺深圳壓到地下不過咧香港咧1樓係壓咗地下，睇到未？呢度咧 A 出口唔係呢度你睇到呢度嘅時候咧唔係入呢度，呢度係手機咩維修
潮流前線地鐵商場，唔係呢度啊！我哋行呢度，我哋要行到地面，行到地面先得㗎嚇。啊，行呢度上去。啊，走左手邊嘅手扶電梯啊 ，escalator 或者係個咩？係咪 escalator 啊 ？English 或者咧行呢度一直上一個長長嘅手扶電梯啊 ，escalator。咁樣我哋上到地面。OK， 上到呢度你就睇到啦，華強時尚數字中心係咪嗰度 ？OK， 左手邊咧，左手邊呢個左手邊咧就係交通銀行，係咪？咁樣我哋前邊走，咁行到呢個位置嘅時候，我回圖照下俾大家睇，呢度係咪係邊度地方？呢度有個銀行，交通銀行啊。咁呢度先係地面，呢度係咪華強路站 A 出口？大家記得呢度咯喎，呢個地方呢度我哋嗌到一樓，嗌到地面，呢度嗌到一樓地面。啱先喺下邊嗰度嗌到地下室，啊，地鐵站未出嚟，你要行到 A 出口出嚟之後，你睇到噶啦，華強時尚數字中心呢度啦，啊，就係20米嗱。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係咪20米就到啦？呢度係乜嘢？呢度咧就係華強時尚數字中心嘅1號門，睇到未？呢度就係1號門，其實好容易認噶，1號門係咪？華強時尚數字中心1號門。一入去就睇到電梯，行左手邊係招財噶，啊，左手邊係招財噶，行呢度入去，睇到未？行到呢度，你咪就睇到咯。邊度好難揾？就喺地鐵口，你都話好難揾嘅話咧，點揾得到噶？吉隆革命優惠。華強114030，你咪就睇到咯，係咪咁樣？好啦，咁我哋換一個鏡頭，呢度咧依家咧就係華強電子世界，呢度係8號門啊，8號門嘅左手邊10米就係7號門，陣間咧我就教大家。7號門入去我嗰度咧，要點樣行？咁呢個位置要喺邊度咧？我哋睇下我哋嘅背面，我哋慢慢轉過嚟啊！你一逛到呢度咧，你就睇到噶啦。前邊嗰棟咧係乜嘢？係華強酒店，係咪？華強酒店落嚟嗰度係一棟樓，隔離呢棟樓啊，記得喎。啊，咁睇呢邊咧，嗰個位置咧就係經濟大廈賽格嘅通訊市場。過嚟咧就係工業大廈同埋康樂大廈，再過嚟呢度咧就係寶華，啊呢棟樓咧係寶華大廈，睇到未？放大啲啊，寶華大廈，啊寶華大廈，寶華大廈旁邊就係賽格廣場，賽格電子市場，啊咁呢個位置正對面過嚟就係我呢個位置，正對面過嚟咧，我呢個位置就係呢度啦，8號門。啊，睇到未？華強電子世界嘅8號門，我哋唔使行8號門入去，因為咧入邊咧彎彎斜斜，你冇咁好行，係咪？冇咁好行。咁我哋咧行到邊度？行7號門入去，啊，記得噃，7號門入去。咁如果咧你係康樂通訊嗰邊過嚟嘅，行過嚟咧係100米咁樣就到啦，啊150米咁樣就到啦。其實好近噶，有啲人話哇你嗰度好偏啊，
定會偏啊？呢度好好揾噶。嗱，我哋7號門入去，前邊咧仲有個6號門啊，呢度有個6號門。6號門我哋唔使理先啦，6號門一入去一直走就得噶啦。嗱，咁我哋7號門入嚟，7號門入嚟之後咧，你就會睇到前邊一條路，斜住一條路，仲有一條通道咁樣。咁我哋行邊度？行呢度啦，你睇到有個投影儀直銷嘅呢個邊上入去，啊，你可以直頭行呢度入，行呢度入咧就比較方便咯，好近嘅，好近嘅嚇。我哋行呢度入嚟，行呢度入嚟咧，你睇到呢度咧啊有個風無人機嘅，行左手邊，行左手邊過嚟嘅話咧，你就睇到呢度有個中庭，中庭呢度咧可以充電嘅，有個充電站，係咪？我哋就係旁邊呢度啦，就喺呢度，睇到未？啊，呢度就係啦，11C030。吉隆吉年優惠，好好揾噶嘛，好近噶嘛，大家知道未？